咦，行人咁犀利嘅？你睇緊書啊喺度？點解你倒轉都可以睇到嘅？咦，咁都俾你發現咗添。其實我睇緊馬經，哦，即係啲實不相瞞啦。我啊，今個星期日咧就有隻馬出，哦，今日跑第6場，啊3點鐘，哦就係撞正我哋咧就法會啊嘛。哦咁我又要主持，啊，咁所以而家做定功課先。做啲功課。OK，係啊，因為知道都唔夠時間㗎啦，一定唔會去㗎啦。唔緊要嘅。咁因為我哋中心妙法老師教我哋係快樂修行啊嘛，所以修行都係要可以有娛樂噶嘛。唔係咁，但係即係有陣時我又會即係都喺度諗，係咪應該即係唔好養馬咧，或者唔好賭馬咧？即係，但係我又覺得我呢個好似係我即係比較中意啲嘅娛樂啊嘛。咁所以呢一刻就都有啲矛盾嘅啊。咁其實你嘅體驗係點啊？你都跟咗妙法老師成第6年啦，今年都。我嘅體驗其實師傅都係叫我哋做翻自己開心咯。係啊，冇錯。咁所以任何嘢如果係令到自己開心而唔影響身邊嘅人，咁我覺得師傅都應該接受嘅，或者都支持添。咁所以我又唔覺得有啲咩好大嘅問題。不過咧，即係當然啦，喺度睇又好似有啲過分咗啲咁解。唔緊要，唔緊要。其實咧，即係你嘅例子好好嘅，因為我哋出邊好多人都成日講修行，或者一個疑問啊，修行係咪要好苦嘅咧，或者要好似一個苦行僧咁要去深山野嶺，即係離開呢個紅塵，離開呢個俗世，咁先收到咧？其實我哋中心教就絕對唔係嘅啊！即係中心妙法老師都成日講就係我哋要快樂，要自在去修行啊！你就係一個好例子，我覺得係好好嘅。我自己完全唔覺得要話即係將佢分開。修行嘅時間我都好投入，但係咧我自己有自己嘅生活啦。咁所以我又唔覺得我需要話好似同斷捨離到同所有身邊原本嘅朋友割席啊，或者即係視錢財如糞土啊。咁我又覺得跑馬都好開心㗎。係啊，咁所以咧就係你呢個例子咧，應該咧係你呢種出馬呢樣嘢咧係可以咧帶我哋中心更多同修分享俾佢哋，令到佢哋咧可以更加明白修行真係喺紅塵裏邊嘅。冇錯，我咧就覺得跟住落嚟，如果有機會可以幫到或者感染到更多師兄或者一啲朋友咧，我都好願意去付出呢樣嘢嘅。咁就所以希望可以引領更多師兄們一齊出馬啦。